Hello，各位好。嗱，今集咧想講翻昨天5月4號咧有3場賽事嘅數據，因為咧數據會不斷重複嘅。咁如果你學識咗閱讀咧，真係會慳翻你唔少錢。即係我直接去講尾場啦。我喺我投注教室，我錄到你知我最興噶啦，就係錄跑到第10場，我就錄頭10場。咁最尾第11場跑完，我錄埋咁啊收工啊嘛，係嘛，快靚正啊嘛。所以通常咧錄完第10場咧，去到第11場咧，仲有成10分鐘，咁我都例牌講幾句，係嘛？嗰陣時未跑嘅仲有10分鐘啊，我已經話，而唔係而家話㗎。當一隻2倍嘅馬，佢嘅孖寶冠做緊4.9，而樓下嘅元朗精英係6倍，做緊4.6，都唔好淨係睇呢個啦，你睇呢個都出事啊！喂，你見唔到賠率比例啊？係咪3倍啊？小學數學啊，係咪？甚至呢隻都係啊！你睇呢隻唔係3倍啊，2.6啊，咁即係呢隻咧2號就第一隻死梗噶啦，係咪？再睇埋如果入閘嘅時候咧，嗰隻2號嘅熱錢咧，佢唔過8喎，係嘛？唔過8有波都死啊！但係呢一樣嘢咧，係講緊啲熱門因為咧點解咧？我而家想講多2個例子係唔過8嘅，但係嗰樣嘢咧，第一你就千祈唔好飛啊！關於乜嘢啊？就係巨額過關，因為巨額過關之後咧，個賠率撳到好低咧，變咗好多想賭錢賭賠率嘅人咧，睇到佢就唔會賭噶咯，係咪？咁既然佢唔賭咁點咧？得嘛？咁佢就會啲錢唔流入去啦，係咪嗱？呢個第11場明唔明？識唔識閱讀？閱讀幾樣嘢？再講多次，冇孖寶上嘅大熱門已經唔 all right 㗎啦，係咪？第二樣嘢就係佢嘅孖寶冠比例絕對唔啱比例，元朗精英6倍，彭財2倍，而家孖寶冠亞做緊相對孖寶冠啫，係即係上場嗰隻射落嚟啊！係做緊4.9同4.6唔啱比例，孖寶全都唔啱比例，即係呢隻咧係好大隱憂㗎，明白未 ？OK，所以咧如果你避到，我諗你一場都唔會賭幾嚿水㗎，淨係呢一場你避到唔輸隻2號，嗰度都幾嚿水啦，啱唔啱啊？即係個系統嗰3嚿水，淨係呢一場嘅資訊已經幫你慳翻。咁所以其實資訊買啲冷門或者其實呢隻都好狼死，係嘛？仲記唔記得我講過咧？就係嗰個叫做上場嚟講咧，射咗落去個孖寶咧好粗啊，就係8號、9號啱唔啱？所以呢場咧，我哋啲用戶哈哈笑，但係咧，即係你見到咧值得憤怒嘅，我覺得就係邊啲咧？網上咧，其實我咧 hidden 咗入好多嘅賽馬討論區，因為我要了解個市場啊，了解啲養分啊嘛。係嘛？我哋要同佢點樣咧？背道而馳啊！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即係我哋係走大戶嘅方向嘅，啱唔啱？佢哋咧講咗一樣嘢，其實我都覺得幾離譜。一隻大熱門唔入嚟，呢兩隻馬竟然條 Q 係派8倍幾、9倍、10倍都唔夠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咁啊，梗係啦！呢隻打咗50% 落去，呢隻又打2成。咁啊9號除非冇拖8號嘅人啊，除非冇拖9號嘅啫，啱唔啱啊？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講翻咧，第6場先啊。第6場咧有隻馬咧叫做農民邊影咁呢隻農民邊影咧，你會見到以為小編做乜凹咗落去㗎？原來咧你見到佢咧嘅時候咧，佢一早唔係熱門嚟嘅喎，係咪啊？佢都係6倍幾，但係咧佢打到落去。呢個叫3.9倍，即係大概110幾萬啦。好啦，咁會出現一個咩現象咧？就係咧佢嘅熱錢咧，因為啲人覺得唔抵買啦嘛。哇，大佬你本來6倍幾打到落3倍幾係嘛？咁啲人咧就會買其他。咁你有咩要注意咧？咁你記住，如果個 win 個 win，佢最尾真係開跑咧，係農民邊一個10倍嘅。佢贏1,000,000,000嘅，因為係咁回飛啊！啲人買緊其他嘛，咁但係咧，咁佢 win 會唔會再賭咧？梗係唔會再賭啦，賭夠噶啦。或者咧，未賭嘅人亦唔想賭佢啊！我冇理由作價依常啊嘛！你都巨額過關，知唔知咩叫作價依常啊？即係你都打到去4點幾，我買4點幾，傻嘅咩？你過關落去係咪？好啦，但係望下最後個現象就係
佢點解會有波波咧？而嗰啲波波咧，記住我哋就嚟自熱錢啦，即係佢咧3分鐘嘅時候嘅熱錢係58，佢而家呢一刻咧，唔係，佢3分鐘嘅時候嘅熱錢咧係52，而家佢係55，咁所以佢波波咪3咯，加減數啫嘛，由52去到55，佢升咗咪有熱錢咯。咁熱錢從何來咧？你記住熱錢咧，我哋嘅嗰個成分就好似中原指數咁樣，中原指數咧係唔係嚟自太古城噶嘛？係嚟自一籃子嘅樓盤噶嘛？我哋都係熱錢係嚟自 WinPay 連贏位置 Q 單 T 三重彩四連環四重彩孖寶上射下射等等噶嘛？係咪？係有賭翻隻七嘅，啱啱？咁即係話咧，呢一個咧，第一呢一種嘅凹咗落去咧，就並不等於第11場嘅大熱門嗰隻冇巨額過關係臨入閘都冇人賭，呢隻係巨額過關咗之後，因為獨贏跌咗，啲人睇賠率睇唔起佢唔賭佢，但係臨尾如果都有波波，即係話班大戶咧係賭緊7號相關獨贏以外其他彩池嘅。OK，你唔明嘅話，再講多場就係第9場，第10場。第10場咧，我哋有隻奔放，咁隻奔放咧就仲堅。點解咧？你睇呢度咧，睇到呢個異常過關，你會見到噶，就係隻奔放嚟講咧，睇下先啊，奔放就10號，見唔見到咧？就係由呢一個叫做9倍，就落到5點幾倍啊，仲要無緣無故噶喎。咩叫無緣無故啊？呢度話俾你聽咧，騎練有幾多個 win？唔好意思，係0啊。所以咧，呢個更加恐怖，係唔知邊隻馬贏咗射落嚟啊！懟到落去得翻又係9倍，得翻一半啊，冇咗4成啦。所以佢又係咧，又係凹咗落去。OK，凹咗落去咧唔緊要，但係咧留意喎，呢隻啊仲勁，臨尾係爆波添嘅。0分鐘嘅時候咧，就已經由3啦、5啦，即係話佢獨贏就唔會再落噶啦。哇！呢隻直情係贏埋噶，臨尾9.7倍噶。你諗下咧，85萬乘9.7倍，當夠你10倍，佢收咗800萬度，淨係個獨贏嘅過關飛。咁所以你話大戶唔犀利，所以點解唔我哋梗係要企喺大戶嗰一面啦？見唔見到？所以呢度咧，5月4號嘅第10場啦。第6場咧，你要學習嘅就係凹咗落去嘅巨額過關。咁當然我哋都冇乜興趣跟佢個 win 噶啦，啱唔啱啊？因為嗰一刻嘅賠率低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咁但係如果佢個波波仲有出嘅，特別第10場個波波咧，臨尾係爆落去，即係好有信心咧，係處置佢嘅呢個。咁所以咧，除咗獨贏之外咧，話埋俾你聽咧，其他嘅彩池咧都一家團聚啦。其他嗰啲連贏位置 Q 咧，單啲4連環咧，唔好意思喎。嗱，你呢度啊最易睇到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咪？即係呢一堆咧，波波淨係10㗎咋，喺冷門嘅呢一堆，係咪？真係犀利到不得了嚇！我咧就甘拜下風。咁坦白講，冇唔知呢啲資訊嘅人，好似第10場個個買1、2單 Q 啊，或者唔係買1做膽2做膽，最尾2隻都冇影嘅，其實係真係陰公嘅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咁我唔知呢啲原因啦，好多人就一輸咗就歸咎做馬，係嘛？會唔會係呢一場呢一日全日好利放頭？而知情者係知道元朗精英上次已經係轉彎彈嚟2、3個馬位捱到尾㗎咯喎，係嘛？咁所以今次元朗精英繼續係有波波有熱錢到喎，係咪？咁當然如果你刨賽績嘅話，哇！神馳同埋彭財上2次賽績係嘛追得好犀利喎，我呢啲我唔知，但係咧我知道咧啱唔啱啊？普通人嘅賽事閱讀同埋專業人士賭好多錢，應該背後有好多資訊我哋唔知嘅嘢，係嘛？其實有幾多資訊咧？我哋唔需要知嘅。佢不斷收集 A、B、C、D、E、F、G，然後結論得一個咋，就係投注，啱唔啱啊？咁既然佢無啦啦，呢啲咪叫無啦啦咯，係嘛？小編成日都講，呢個世界從來唔會有無啦啦，只有有啦啦。係嘛？我哋係預先首先孖寶上已經睇到邊隻麻麻地邊隻麻麻地，咁有乜嘢好啊？8、9係好集中亦有人咧貪心少少，
呢個40幾倍嘅佔寶又買啲啲冇問題㗎，所有嘢計數啫嘛，係嘛？同埋呢場孖寶上唔係5、6、7隻喎，係3隻，嚴格嚟講係2隻啊，所以咧數據我哋要睇嘅係集中，數據我哋要學習嘅係如何閱讀，係咪？咁所以今年咧，即係我覺得咧就用戶們嘅嗰個穩定啊，我好滿意嘅。OK，咁所以咧就要俾個叻你哋。咁今集咧特登歸納咗呢兩件事情，我再講多次，快啲睇多次第6、第10場巨額過關之後，臨尾都繼續有賭錢，有波波出，咁呢啲咧係嘛？即係如果再出現可以考慮嘅咁另外咧呢一場咧就可以學習到，喂，有陣時我哋可以先前部隊睇下啲孖寶上已經知道比例上2倍、6倍、4.9唔係對4.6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個咪唔啱數咯，係嘛？就係咁嘅情況啦。好，今集去到呢度，再會。